關於網台嘅、關於互聯網嘅，或者關於即係今日俾我哋嘅題目淫審條例嘅，都可以大家都可以攞出嚟傾下。有個問題咧，詢問麥先生係好耐，雖然就同呢次座談無關，不過都係想問嘅啲點樣睇民粹主義？我哋呢啲唔係先係嘛，英文叫 populism。其實民粹主義應該叫煽動主義，唔好叫民粹主義。民粹呢個詞好有問題嘅，煽動啊，煽動民眾嗰個煽動，係嘛？文化大家明係啦，係嘛？當年希特拉即係搞嗰種即係嗰種國家主義又係啦，係嘛？但係而家邊有民粹主義啫？點樣先會變成民粹主義啫？係一個開放嘅社會好難咁樣，同埋意見紛紜、多元化社會點民粹主義啫？即係等於而家民建聯想搞我，咁搞我掟蕉搞唔到，咁佢都想搞啲民粹啊，揾啲人包圍我啊，簽名運動啊，香港10萬人反對我，咁搞唔到㗎，係嘛？即係喺香港咁嘅環境裏邊，你好難會有啲民粹主義嘅出現。其實亦都缺乏一啲有呢種煽動，即係煽動群眾嘅能力嘅呢啲人，啲領袖人物，基本係冇㗎。邊個希特拉係嘛？邊度一個毛澤東係嘛？即係香港啲政客冇咗稿咧，都講唔到嘢嘅，係嘛？佢都冇嗰種群眾嘅魅力，冇嗰種煽動群眾嘅能力。好多人都好批評你做事嘅手法啦。好多人先可能比較偏激啊。唔係好多人多謝點知？嗱呢個係一個好抽象唔具體嘅説法嚟㗎嘛。至少我聽過有。你聽過代表幾多人先？係嘛？所以唔好話好多人，呢應該話有人。係啦，咁呢個講法就具體啲啦。梗係有人啦，咁好多人就點會都好多人。但係我而家同你講下，即係講嘢嘅邏輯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好多人中意咁無問國法，好簡單嘅，好多人都冇信，點樣為之好多先得㗎？成日見到你冇着褲，點為之成日一次啫嘛，係嘛？即係最中意講啲抽象用語，成日都叫成日啫。我已經總共3次見到你冇着褲㗎啦，具體係嘛？譬如我哋呢個係講嘢習慣，成日都係咁㗎啦。即係呢啲係口頭禪咯，但係就唔具體咯。有人批評我哋呢個變㗎啦，係嘛？你掟蕉喎，大佬100年第一招喎，呢個係喺立法會裏邊立法會，係嘛？香港議事廳第一次有人對住個特首去揮雜招過去，係嘛？我呢個係抗爭嚟㗎嘛，我抗爭我就預咗可能有機會俾人抬出去㗎嘛，係咪？我掟中佢，你可以冇差佬話我普通襲擊。然後門口有警察拉我㗎嘛，係咪？上法庭㗎嘛，啱唔啱？我掟呢啲招，議事規則冇話唔準掟嘢，但係議事規則唔準俾我做當時同嗰個會議不相符嘅嘢嘛。咁佢已經裁決咗，咪4個保安圍住我，睇到個畫面啦，扛住我，跟住我佢哋繼續鬧，係嘛？到最後順手，啲人話有預謀，我話俾你聽冇預謀喎，我哋有預謀就搞佢。但係冇預謀掟蕉咯。嗰日長毛攞一打雞蛋，一梳蕉得4隻嘅，係嘛？就攞入嚟。咁我一見到話咩一個佢冇啊，問下佢知唔知幾多錢一隻蛋？幾多錢一條香蕉啫嘛？長毛嚟嘅咧，佢唔會聽你講2個鐘頭嘅咧。你一嚟我就出去，跟住我又出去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樣㗎嘛，例牌㗎啦，個個都係咁㗎啦。咁而家社民有3件啊嘛，人哋會估計跟住呢種品即係大嚿會做乜㗎嘛？我喺度等緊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唔可以叫人等冧落去。咁我咪同陳偉業講嗱，我哋咧就唔會同阿魔一齊出去，因為現場嘅立法會議員同埋啲官員對我哋都有期待。3個一齊出，好唔好睇？合眼費。揸住一個嘢，嗰篇嘢啲文字又差，佢表達能力又差，係咪？你咪想死咧？聽佢讀2個鐘，係嘛？咁呢啲官又好啦，立法會議員佢嗰種嘅嚟嘅，大家有期待啊嘛。當時我同阿陳偉業商量嘅結果，我今日冇乜
因為喺佢發表施政報告之前嘅3個禮拜，佢揾我，即係問咧就所有啲新貴即係新嘅立法會員都要排隊見啦，佢要見啦，諮詢呢個施政報告嘛，係咪？咁民建聯10件見緊手陣嘅講下嘢啦，跟住到民主黨啦、自由黨自由黨被散咗6件，有3個被退黨，係嘛？跟住到公民黨5個啦，我哋社民有3個佢唔見，之後我哋拆散。我同長毛撈埋梁家騮、梁美芬、謝偉俊，係嘛？仲有另外6、7個，加埋有10個咧見佢，每人講3分鐘嘢。我一開咪我就講：我嗱，以後你唔好預我，你而家叫我哋咁樣得3分鐘，你又唔預我啊？我唔會同你見㗎，唔好嘥我時間啊！我話。跟住我同佢講：我話阿 Sir， 我叫佢阿 Sir， 佢係爵士。但我而家同佢講好清楚，我係反對派，啲人選我入嚟就搞你。我而家對個施政報告冇任何期，只係求你一樣，3個球，交你1000蚊 ，no means tax，OK？、你唔交，我就搞你。呢個係我掟招之前3個禮拜講嘅嘢嚟嘅，對住佢。我哋明人不做暗事啊，嗰個仔，係嘛？所以嗰日我就話，一到3個鐘我哋就起身反佢圍，因為我知道佢一定係所以入息審查嗰條氣唔算係要搞呢啲嘢。當佢話我哋將會引入一個入息同埋資產審查機制嘅時候，陳偉業嚟啦。跟住我就話佢愧對長者，曾蔭權無效，施政報告假大空，冇入息審查，即刻放水，係咪？你想 YouTube 睇啊？跟住哇，就招佢同生果咁，我哋反應喺度生果咁，就咁啫嘛，係嘛？掟完個3隻招之後，你咪睇咯，係嘛？好多評論，好多人講呢樣講嗰樣啊，今次掟招啊，掟咩呢咁？個個都好似個肚內個蛔蟲喺度幫我諗，係嘛？我都未知下高掟乜，係嘛？但係我哋成個社民連就係成個整體嘅，今次喺個議會裏邊一個策略就係適當時間佢哋跳起身玩嘢。我哋唔會好似長毛嗰種做法，而家我哋夾嗰度咧，有陣時佢單打獨鬥，然後咧呢個陳偉業好尷尬，唔知幫佢好幫佢。而家唔同，而家有個隊長啊！加上兩個隊員又散收收冇隊長，而家有個隊長啦，明唔明啊？係嘛？嗱，呢個係我哋成個即係作為一個反對派嘅，即係呢個議會係一個部分個角色。你可以唔同意嘅，冇問題嘅。有好多人會同意我哋呢種做法嘅，係嘛？但係我哋入議會嘅目的就係咁，係嘛？即係蕭生嗰個比喻捉棋，你照個遊戲規則你捉幾廿年，人哋已經亂 Q 下，係嘛？咁你仲繼續照呢個遊戲規則嚟捉，你永遠白痴一個嚟嘅嘛。有啲人就將我哋同台灣比爭得遠啦，打交喎嗰個係。咁所以我哋對於即係話喺一個咁保守嘅社會，有啲人好似呢位同學講嘅，對我哋嘅做法，好多人啦不以為然咁。我覺得冇所謂嘅，最緊要佢有機會表達呢啲不以為然嘅意見，同埋有啲料先得。OK， 即係好似今次我哋睇到嗰70幾個投訴我嘅，教壞細路啦。影響立法會形象啦，違反議事規則啦，應該警告佢啦，應該開除佢啦，係嘛？應該檢控佢啦，有啲例子係嘛？然後個來源係同一班人，係咁啦，咁呢啲意見我使唔使聽得到啊？咁明知佢咩事嘛？